我已經會同我個侄孫諗住去澳洲啦，因為而家唔需要再戴眼鏡啦，亦都睇嘢好清楚啦。阿侄孫都有問過我嘅，其實姑婆你冇戴眼鏡，你見唔見到我㗎？因為以前我唔戴眼鏡咧，五官我都望唔到佢嘅。我話我而家睇你好清楚㗎喎，你個面有幾多粒癦我都睇到㗎咁啊。咁佢就會問我係咪真㗎咁樣嘅。媽媽啦，我自己有7兄弟姊妹，7兄弟姊妹都戴眼鏡啦。咁我啲侄仔侄女啦，因為都係一個遺傳，我自己都1100幾度近視咁樣，咁啊戴到啱啱今年做完白內障之後，我就唔需要再戴眼鏡啦。咁樣我喺屋企望落街，我連幾多號巴士我都睇到，仲要係夜晚我都可以睇到。做手術之前，其實我喺巴士站等巴士，我要架巴士即係差唔多埋到嚟個站，我先睇到呢架車就係我要搭嗰架，因為始終眼啦，又驚哎呀死啦，如果一陣做咗唔好咧，因為真係唔知做嗰陣時即係會唔會好痛啊，都有呢啲憂慮嘅。到我做嗰陣時完全係唔痛嘅，醫生都好好啦，一路做又會同我講嘅話，完成咗幾多啦，你繼續保持住咯，即係好似個心情係會好啲嘅，唔會感覺到醫生係喺度即係同你做緊隻眼咁樣咯，都係10至15分鐘，我覺得已經完成嘅。我揞住我力，即係未做手術嗰隻眼咧，我話哇，我真係好開心，哇！我真係從未試過，即係可以睇嘢係可以咁清楚。